今日呢個題目咧就係催眠助你成為傑出推銷員咁亦都係針對於保險業為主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就先界定翻大家嘅身份先。咁如果大家係保險業又或者你哋係對催眠呢個主題有興趣，今日呢個主題咧係非常之適合大家啦。催眠創辦人亦都係 Find Yourself Hong Kong 嘅創辦人，咁喺專業嘅資歷上面咧係美國 NGH 催眠協會認證催眠治療同埋法證講師。咁我哋熱烈掌聲歡迎Chiling 係。Hello，大家好，我係 Chiling。銷售咧、催眠呢兩樣嘢咧結合埋一齊啦，拉上關係啦。並且咧可以點樣透過催眠或者嗰啲自我認識嘅方法咧，去提升自己銷售嘅業績啊、爆數啊。咁即係有留言都想向呢方面去提升自己咁樣嘅。咁我自己咧就係一個催眠治療師啦。咁從事咗催眠行業大概有5年左右啦。咁其實咧，我嘅職責咧，頭先阿 Steve 所講就係揾出一啲可能潛意識入面嘅一啲信念啦，可能阻住我哋去實現我哋目標啦。即係譬如打個我覺得我自己好難成功咁樣等等啦，呢啲其實咧都係我哋喺催眠入面咧最常去揾到呢一啲 point 咧，然後去轉化呢啲信念，甚至可以咧幫我哋紓解一啲情緒上嘅困擾啊、壓力啊、負面影響咁樣嘅，繼而咧令到我哋咧有能力咁樣掌控翻自己人生啦，一步一步咧實現自己嘅願望嘅，係啦。咁我咧其實做催眠之前咧，我同大家一樣都係做銷售嘅，係啦。不過我咧就係做一啲房地產嘅銷售啦。咁我以前就會賣一啲屋啊，會賣一啲土地嘅。咁所以咧土地嘅政策咧，我都比較熟悉嘅。咁如果遲下有機會咧，都可以交流一下啦，咁樣。咁咧，其實今日咧想帶出一下，其實催眠咧係大家有啲咩印象啦？會唔會真係好似頭先阿 Steve 提到，我哋好似陳慧琳咁樣又或者可能大家認知就係嗰個人瞓着咗醒翻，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嘅，係啦。咁又或者會唔會係拎住個陀錶揈下揈下咁樣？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催眠咧。咁樣，咁其實咧，催眠咧並唔係魔術，係啦，咁亦都唔係一啲舞台嘅技巧嘅，咁係有呢個範疇嘅，但係我哋唔係主力喺呢一方面啦，咁所以咧，其實催眠咧，其實真正嘅理解咧，我哋會形容係一個腦波嘅狀態啦，就係一個專注同埋放鬆呢兩樣嘢嘅一個狀態。咁大家有冇試過好專注全程投入做好一樣嘢嗰種感覺咧？咁打個比喻就係我哋譬如打機打到入晒神啦，咁又或者我哋煲劇煲到唔知時間點樣過啊，係啦，咁甚至乎咧可能係我哋揸車揸到某一個位，我哋入咗一個自動導航模式，識得打燈、識得煞掣等等呢啲，其實咧呢一個咧已經係我哋嘅潛意識進入咗一個催眠嘅狀態。咁喺呢種狀態下面啦，我哋嘅潛意識咧就會慢慢浮現，係啦。咁佢哋咧係可以容許我哋咧好容易接受一啲新嘅諗法啦、新嘅改變啦。咁又或者咧透過催眠嘅治療咧，我哋可以探索一下自己嘅潛意識入面啦，到底收埋咗啲乜嘢嘅信念，繼而咧可以有一個內在嘅調整啦，同埋結合去改變我哋嘅思維模式啦，迎接一個新嘅信念、新嘅思維，甚至一個新嘅行為模式咧，去面對我哋咧各種嘅挑戰嚟。咁打個比喻啦，催眠咧成日有種講法就係冰山理論啊，係啦。其實冰山理論係啲乜嘢咧？好有趣嘅就係其實命運咧呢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潛意識操控緊我哋嘅人生喎。咁試想像下咧，即係我哋嘅人生咧就好似一座冰山咁樣啦。咁我哋嘅意識咧，即係我哋而家有諗法嗰個嘅我哋咧，其實只係佔水面嘅10%嘅啫。係啦，咁其實真正咧水底下面咧90%咧都係屬於你嘅潛意識嚟嘅，係啦。咁因為咧我哋絕大部分嘅一啲情緒啊、決定啊、行為習慣咧，其實都係呢啲根據我哋嘅潛意識而默默咁樣判斷或者操控咗我哋嘅行為嘅，係啦。咁打個比喻就係我哋嘅自動導航系統咁樣。咁其實咧潛意識咧就係根據我哋由細到大嘅呢一個經驗啦、信念啦、反應啦，甚至可能原生家庭俾我哋嘅一啲教育，呢個社會俾我哋嘅一啲教育咧，去決定咧我哋所睇外界
嘅一啲事物嘅反應，甚至咧會影響到我哋嘅一啲行為啦，同埋選擇嘅，係啦。咁其實咧，如果我哋嘅潛意識入面咧有啲可能我唔夠好啊，我唔值得成功啦，呢啲信念咧，其實往往你會發現啦，無論自己幾咁努力都好啦，咁好似有啲無形嘅嘢咧，不斷咁樣拉住你。可能你去到某一個位不斷進步，跟住又再停低，然後又再好似覺得自己做唔到咁樣嘅。咁其實咧，呢一啲信念咧，就係我哋潛意識嘅一啲阻礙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呢啲信念咧，其實形成嘅就係咧，我哋係一個好強大嘅催眠治療師。咁咧，我哋咧呢個強大催眠治療師咧，就係自己啦，係啦。咁呢個係一個幾有趣嘅一個反思嘅，即係諗下，可能我哋潛意識啦，或者其實我哋自己一直以嚟收埋嘅信念，其實原來全部都 store 咗喺呢個潛意識入面喎，咁樣。咁其實咧講多少少關於催眠啦。咁催眠咧其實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係啦，有可能有啲傳統嘅催眠啦，瞓喺度可能做一啲直覺式暗示或者自我會帶動到佢去想像去 mental rehearsal 咁樣啦。咁亦都會有一啲譬如自我催眠NLP 催眠咧，呢啲都會係大家比較常喺銷售見到嘅一啲催眠嘅技術嚟嘅，係啦。咁亦都聽過好多唔同坊間都有一啲學説去講點樣用 NLP 去操控即係自己或者可能玩一啲心理嘅一啲形態咁樣嘅，係啦。咁而今日咧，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哋只會集中去講自我催眠呢個 point 嘅。係啦，我哋咧就會講一啲可能大家點樣可以喺屋企或者自己去調整嘅時候咧，可以做到去幫我哋咧去調整內在嘅信念啦，甚至可能突破一啲限制，甚至成功建立一個成功嘅模式嘅。係啦，咁唔知大家咧有冇試過，譬如工作壓力大到爆晒煲，係啦，又或者可能聽日要準備見客講緊份嘢，講緊整緊份保障計劃諗緊份 dead 點樣整，又或者可能聽日要見一個好重要嘅客，會緊張到瞓唔着覺甚至會囉囉攣，成晚都好唔知點樣咁樣嘅，係啦，又或者可能會唔會當你準備緊嘅時候，你會覺得突然間冇咗衝勁，好似唔知點樣做得好，咁甚至可能冇自信咁樣，係啦。咁又或者可能會唔會你過去曾經發生過一啲唔愉快嘅一啲經歷啦，令到你自己心入面咧有啲傷口，又或者係唔想俾人知道，或者呢一樣嘢一直係我自己好在意嘅一樣嘢咧，係啦。咁又或者甚至乎大家會唔會可能見到一啲客人嘅時候咧，會緊張到個腦空白晒唔知講咩好又或者可能個客嘅反應唔係自己諗咁樣喎。佢好似好迷茫喎，好疑惑喎。我拋咗一堆數據，佢都好似唔明我講咩咁樣喎。咁如果咧你中咗是但一樣咧都好，咁今日咧呢個方法咧就會幫到你嘅，係啦。咁其實咧我哋催眠最常處理嘅一啲個案都係一啲心理壓力目標實踐甚至可能幫助啲客人咧去改善佢哋人際關係嘅。係啦，咁而家克服恐懼咧，即係譬如我哋點樣同客戶去溝通點樣同佢哋去帶動個氣氛咁樣嘅，係啦。咁俗語有句就係話你必須好努力，睇落嚟先會不費力咁樣嘅。咁其實咧催眠就係我哋頭先將個冰山下面90%做好佢，其實咧我哋自然嗰10% 咧表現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好輕鬆、好自在咁樣發揮到真正嘅自己咁樣啦。咁催眠治療咧，點解自我催眠咁強大啦？咁咧其實美國咧有個叫做比賽女王，係啦，叫做 Helene Hassel。咁其實咧佢一生咧贏過無數嘅比賽，贏過屋啦，贏過車啦，贏過免費旅行啦。咁其實咧佢點做到咧？佢就靠一個心法叫做 SPAC 嘅方法。咁咧呢個 SPAC 嘅方法咧，其實佢真正咧就係關於自我催眠嘅，係啦。咁咧 SPAC 咧就係陣間我會講解下個4部曲啦，係啦。咁其實呢套方法咧絕對唔係迷信，亦都唔係阿媽所講話心靜自然涼咁樣嘅，咁而係咧一個潛意識運作嘅一個科學嚟嘅。咁背後嘅原理咧
就係頭先所講自我催眠啦。只要我哋識得運用，無論喺事業方面啊、財富方面啊、健康方面啊，甚至人際關係咧，其實都可以改變，而慢慢一步一步咁樣拆解嘅。係啦，咁首先咧講解第一步啦，就係 SPAD 嘅第一步就係 SLAP IT 係啦。咁首先咧，我哋右上角就有個鎖定我哋嘅目標係啦。咁點樣叫做鎖定我哋嘅目標咧？因為咧，其實如果我哋嘅目標咧唔夠清晰，其實我哋嘅潛意識咧係會唔知我哋想點。打個比喻，譬如我而家叫你哋可以試下喺 chat box 度寫低一個你最想達成嘅目標，又或者可能你自己想喺自己嗰份筆記度寫低呢個目標。咁咧呢個目標一定係要夠具體同埋清晰嘅，係啦。咁如果譬如話我想開多啲單，簽多啲單咁樣啦，咁呢個咧就比較含糊啊，太籠統啦咁樣。咁我咧要有目標性咁樣咧，我哋就會寫我喺3月要簽10張扣稅年金咁樣嘅，係啦。咁大家亦都可以慢慢咁樣寫低自己嘅一啲目標啦。係啦，講多少少咧，我哋其實點解要咁做啦？就係因為其實我哋同潛意識溝通咧，潛意識咧就好似我哋嘅自動導航系統咁樣嘅。咁譬如我哋要去旅行，咁我哋嘅 GPS 點樣可以幫我哋揾到路咧？我哋必須好準確咁樣輸入，譬如我哋要去東京、銀座、六丁目某間餐廳，邊一個地鋪嘅地址咁樣。咁其實咧，我哋嘅潛意識收到呢個指令嘅時候咧，亦都會幫我哋去揾路啦，最近嘅路線啦，甚至乎揾到最近嘅 parking 咁樣嘅，係啦。咁如果咧我哋 mark 低咗我哋嘅目標之後咧，咁其實咧我哋可以慢慢合埋眼睛，係啦，感受下啦，慢慢做幾個深呼吸，然後咧同自己講，係啦，我清楚知道咧我想要啲乜嘢。咁就係我哋呢個目標啦，你可以講出嚟啦。然後咧喺心入面咧，想像一下呢個目標咧已經喺我哋眼前，感受一下啦。我哋準備好開始嗰種興奮嘅感覺，係啦。呢個係我哋想要嘅一樣嘢，所以我哋係要表現到或者感受到啲興奮嘅，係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 project it，係啦。亦都係喺我哋腦海去預言啦，或者彩排成功嘅，係啦，亦都係一啲可能 NLP 嘅學説就係話呢個就叫 mental rehearsal，係啦。咁我哋去演講嘅時候，我哋都會好常用嘅，係啦，因為其實潛意識咧嘅畫面咧就係決定我哋嘅現實啦。咁其實我哋同潛意識溝通咧，除咗我哋要好具體啦，第二樣嘢就係咧。我哋咧係要必須透過一啲可能畫面啊、想像力啊、感受啊，係啦，五感去令到嗰件事咧，去令到潛意識相信咧呢一樣嘢就係你嘅現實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就會帶動我哋去實現呢個目標。咁我哋點樣做咧？就首先我哋都係慢慢係合埋眼睛啦，想像一下咧，我哋剛才寫咗喺呢張筆記。或者喺寫咗喺度嘅一個畫面係啦，咁可能係關於簽單啦、開單嘅時候啦，同客戶 present 嘅時候啦，係啦，甚至可能咧係有啲人想得到一啲獎座啊或者名銜咁樣嘅，係啦，咁如果你嘅目標係MDRT 嘅，咁我哋咧想像我哋自己拎住個獎座，係啦，去感受下個喜悅。成功，又或者可能去感受一下咧，我哋同客戶 present 嘅時候，我哋好流暢啦，係啦，個客咧好不停咁樣點頭啊，信任我哋啊，肯定我哋嘅，係啦，我哋咧盡量咧將呢個畫面加入好多豐富嘅元素，係啦，咁亦都咧呢啲元素咧包括可能有我哋嘅視覺啦、聽覺啦、觸覺啦、味覺啦。甚至嗅覺嘅，係啦。咁如果咧係可能你
成功咁樣達成咗目標，我想去獎勵自己，係啦，或者我想同朋友一齊慶祝，咁你都可以咧將個畫面咧去想像你哋一齊去食飯啦，感受下你哋食嘢嗰啲食物嘅美味啦，係啦。咁咧，當你咧越強化到呢5個感受嘅時候啦，將畫面咧搞到好似自己親歷其境咁樣咧，咁你就成功啦，係啦。咁其實我哋潛意識咧就係咁樣去同佢溝通嘅，將呢個成功嘅感覺咧，每日重複可能10次、20次呢個畫面，其實唔花你好多時間嘅啫。係啊，其實當你習慣咗咧，可能你重複呢一個畫面只需要可能1分鐘，咁其實你重複10次、20次，可能花你十分鐘、20分鐘嘅時間，係啦。其實你每日抽10分鐘嘅時間出嚟做呢一個叫做彩排咧，其實會令到你個潛意識咧，默默將呢個成功變成一個習慣嘅感覺。所以當你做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就會變得毫不費力咁樣去做啊。又或者可能唔發揮到你潛能咁樣去做啦。咁第3樣嘢咧，就係我哋要去 expect it 咁樣，就係相信自己係得嘅，係啦。咁成功嘅人士啦，同埋普通嘅人士最大嘅分別咧，就係相信啦，係啦。咁成功嘅人咧，其實大部分其實唔係話特別有天賦嘅，而係佢哋咧係會相信自己真心做得到啦，然後默默不斷去耕耘，不斷去付出，然後去調整自己啊，係啊。咁我哋咧其實點樣做咧？我哋嘗試咧去多啲同自己講一啲正面嘅説話，係啦，因為我哋嘅語言係非常之有力量嘅，特別係自己同自己講咧，就係一個催眠師啊嘛。頭先大家提到大家係催眠師啊嘛，咁如果自己不斷同自己講，哎呀我好擔心啊，我好驚，咁你催眠出嚟嘅後果會係點咧？其實大家就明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調翻轉係啦，我哋嘗試每日有意識咁樣同自己講一啲正面嘅説話，係啦，內心不斷重複。譬如我係一個成功嘅 MDRT 嘅顧問啦，係啦。咁咧又或者可能譬如我可以好有能力幫客戶做出明智嘅保險選擇。咁寫低咧自己10個成功嘅理由嘅，係啦。咁呢10個成功嘅理由咧，可以係一啲好簡單、好 minor 嘅，係啦嘅一啲 achievement。譬如我好中意聆聽客戶嘅需要，係啦，都係你成功嘅一個理由嚟嘅。我每日都好有自律性咁樣不斷進步啦，係啦。咁又或者其實我係好堅強啦，好獨立啦，係啦。嘗試寫得10個理由，因為呢10個理由咧，就係嚟推動你咧一步步咁樣達成你嘅目標嘅一個理由，去支持你成功。甚至咧，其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同你講，你係值得成功嘅，係啦。呢一樣嘢咧，係會令到你個信念咧係變得越嚟越強大嘅，係啦。咁每當我哋譬如心入面有懷疑嘅時候咧，我哋嘗試拎翻呢本簿仔出嚟去睇下，哇！我成功嘅理由好多喎，或者可能我會見到自己有啲恐懼嘅時候，我望一望自己，哇！原來我做咗咁多嘢，我有咁多優點嘅時候，點解我心入面唔將呢啲優點好好發揮出嚟咧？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呢一樣嘢咧，亦都係透過一啲自我暗示啦，去慢慢消除我哋咧一路一路可能我哋實現嘅時候咧，一啲可能備受拒絕嘅一啲恐懼啦，驚自己擔心做唔到啦，完成唔到嘅一啲恐懼，慢慢去消除佢哋，係啦，然後睇翻呢本簿仔嘅時候咧，就同自己講一切都順利進行中，一切都喺我掌握之中咁樣嘅。係啦，咁每當咧，其實我哋慢慢去改變自己內在嘅諗法啦，我哋將自己咧嘅注意力放喺一啲精準嘅一啲表現上面啦，一啲正面嘅句子上面咧，其實我哋咧嘅行為嘅選擇咧，我哋都會默默咁樣有所不同嘅。係啦，咁當你可能譬如我第一日做可能我想打10個電話。咁你覺得未必做得到，咁但係可能你見到其實支持你打呢10個電話嘅理由，好簡單，又或者支持你成功嘅理由，好多，咁其實你會慢慢推動你一步一步去做嘅，
係啦，咁直到你完完全全咁樣去將呢個行為啦變成自己嘅一個人生嘅一個模式咁樣，咁所以咧就可以完全咁樣相信我哋自己啦。係啦，咁跟住第四樣嘢咧就係行動同埋接收成果。咁催眠咧其實唔係我哋齋諗乜都唔做，又或者可能個目標會天跌落嚟嘅。係啦，咁佢嘅催眠更加唔係一個魔法啦，咁所以咧其實係需要我哋嘅行動，真實嘅行動咧去接收我哋種落嚟嘅一啲種子啊。係啊，我哋咁努力啊，種咗咁多好嘅種子，其實我哋點樣可以咧去收翻嚟咧？咁其實咧，我哋嘗試我哋將我哋頭先第一個階段咧寫落嚟嘅目標，我哋分拆開。可能我哋點樣去達成呢個目標咧？我哋譬如每年我哋要達成呢個目標，我哋每個月要做啲乜嘢？拆翻開，可能譬如我一年要跑50萬數，咁我每個月要拆分做幾多數咧？係啦，咁又或者我哋要佣金方面要去到幾多個 target 啦？咁拆翻開，我哋每週要做啲咩？咁就可能更加散咯喎。咁可能咧就係關於我哋每週我哋要了解幾多項嘅銷售計劃有邊幾項咧係而家熱話，大家都需要咁樣。咁又或者可能咧，你做一個 study 研究下自己身邊嘅人、身邊嘅圈子啦、身邊嘅朋友啦，咁樣去了解一下咧大家嘅年紀其實去到一個咩 range 係需要乜嘢嘅保險係啦，咁幫大家 tailor make 少少嘅。係啦，咁每日嘅行動就係咩啊？每日嘅行動可能係大家今日去update 下自己嘅 social media 啦，又或者可能每日做5個客戶嘅跟進啦，又或者可能自己去約3個客出嚟，係啦，咁同佢去講解下自己喺研究方面大家係真係需要啲乜嘢保險嘅計劃點樣迎合到大家咁樣，咁又或者可能將自己嘅一啲小優點發掘出嚟，俾大家去理解得到，係啦。咁呢一樣嘢咧，其實當你有一個好清晰明確嘅計劃嘅時候咧，我哋一步一步按部就班咁樣達成呢個目標，係啦，將一個大目標啦拆分一啲小嘅步驟。咁當我哋每完成一個步驟嘅時候，可能我哋都嘗試慶祝一下，去令到自己咧保持呢個動力。係啦，咁講個少少好有趣嘅即係經驗啦。咁我以前咧做一啲銷售，即係買賣土地，我每開完一張大單咧，我都會去慶祝自己，我都會去買下嘢或者慶祝自己食一餐，甚至可能咧，我試過我第一次開一張過千萬嘅單嘅時候咧，我係直頭我係去咗一轉旅行慶祝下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當你知道你會完成一個目標嘅時候咧，將會有一件好嘅事情，好開心，令到自己有動力嘅事情發生咧。其實你會即係你會好興奮，期待呢個目標來臨嘅一刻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當機會嚟嘅時候咧，其實你嘗試一下咧，將同自己講呢個機會咧係為我準備啦，我要好好咁樣把握佢咁樣。咁亦都咧去感恩咧自己每一個小嘅進步啦，去提醒自己一步一步咁樣行去成功嘅路向啦，又或者一步一步咧去達成自己剛才喺第一步所訂立嘅一個目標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唔單止要相信啦，咁更加要去行動去迎接我哋嘅結果嘅。係啦，咁簡單啲啦，其實 SPAD 嘅理論咧，亦都係可以創造我哋嘅成功嘅。咁咧，我哋大家咧可以透過選擇啦、投射啦、期待啦、收成啦呢4個步驟，去迎接你想得到嘅一啲目標同埋成功嘅一啲願景嘅。係啦，其實贏得比賽咧，絕對唔係一啲運氣啦，而係你識得點樣運用自我嘅一個催眠。係啦，其實你自己咧先係一個好偉大嘅寶藏嚟嘅。係啦，咁而家咧呢個方法喺你手上面啦。咁大家咧可以透過由今日開始啦，俾自己3個月嘅時間，慢慢去實踐呢一個 SPAD 嘅一個工具。希望咧大家咧到時同我分享下大家到底實踐咗幾多嘢簽咗幾多張單甚至達成咗幾多個目標咁樣嘅。係啦，咁咧最後啦，咁其實咧有啲好有趣嘅方法咧，就係唔知大家真係有冇試過喺記憶入面
即係曾經可能真係發生過一啲唔係好愉快、一啲負面嘅記憶喎。即係譬如我企咗客嘅面，企喺客面前準備咗好多嘢，但係緊張到講唔到出聲，可能有啲嘢都係冇表達得到嘅。係啦，咁又或者可能明明努力咗好多，但係啲業績都係衝唔到上去嘅咁樣。咁其實咧好開心嘅係咧，呢一樣嘢咧唔係事實嚟嘅。喺催眠角度咧，呢啲嘢咧係記憶影響緊大家。咁呢啲記憶咧其實係可以被改寫嘅。係啦，咁當我哋改寫咗呢一啲記憶嘅時候咧，其實卡關嘅嘢咧都會減少嘅。係啦，咁我哋潛意識嘅阻礙咧就會一層一層一層咁樣解翻開啊。係啦，咁咧嚟緊咧我就係有一個專屬嘅一個優惠啦，俾大家嘅。咁有3招嘅催眠小技巧，可以幫你哋咧點樣可以改寫一啲負面嘅記憶啊，打造新嘅信念、新嘅思維、成功嘅模式咁樣嘅。咁呢個小錦囊咧就係免費嘅。咁只要大家咧就係scan 個 QR code 啦，咁然後咧就 WhatsApp 我同我講啊，我想要呢3招嘅催眠小錦囊，咁我就會 send 俾你㗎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會有呢一個專屬保險團隊嘅一個催眠銷售班，係啦，呢個工作坊咁大概咧半日左右嘅啫。咁其實咧，咁其實關於我哋點樣咧可以透過呢一個催眠嘅方法咧，去提升自己嘅自信啦、積極啦。咁又或者咧可以學習一啲催眠嘅技巧。當你自己喺追業績嘅時候啊，同人嘅人際關係時候，點樣管理自己嘅壓力？點樣帶領自己嘅團隊咧，去令到自己嘅潛能同埋團隊嘅潛能咧，無限咁樣釋放啦。繼而咧，有啲比較再 deep 少少咧，關於內在每一個自己嘅，係啦，咁可能咧會關於一啲我哋其實金錢嘅潛意識阻礙。其實我哋到底點樣睇錢咧？每個人睇錢嘅價值都係唔一樣嘅。係啦，咁其實到底呢一啲價值邊個 build up 俾我哋咧？係啦，會唔會大家當我哋追逐一啲可能金錢上成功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無形有啲阻力。到底一啲乜嘢嘅信念影響到我哋嘅人生咧？好似不斷咁樣卡關卡住咗咧。咁其實咧呢個工作坊咧亦都會帶領大家去了解自己到底有啲乜嘢潛意識障礙係大家唔知道啦，從而咧可以帶大家咧去kick out 咗呢一啲障礙。去提升自己財富嘅一啲吸引力啦，甚至可能咧一啲銷售模式啊、銷售嘅動力咧，係咪係時候要真正作出改變啦咁樣嘅？咁同時咧，亦都有啲可能點樣同個客傾偈嘅時候咧，會傾得好自然啦，好有說服力啦，甚至有個同理心企喺佢度，係啦，因為我哋人類都係比較情感引導嘅，而通常我哋情感引導嘅時候咧，往往咧就係佢哋潛意識開得最犀利嘅時候，係啦，亦都係即係催眠好集中去感受佢哋嘅情緒嘅時候，係啦，咁所以咧亦都有呢個工作坊去俾大家去體驗一下。咁如果咧大家即係可以拉 up 晒成條團隊啦，一齊嚟參與啦，咁可以咧就聯絡我或者聯絡阿 Steve 咁樣嘅，係啦。咁如果有任何問題咧，都可以咧去 subscribe 翻我嘅 channel 啦，係啦，揾 Facebook 去聯絡我咁樣嘅。係啦，咁首先好多謝大家今日嘅參與啦，同埋支持啦，希望大家有所得着啦。係啦，咁大家可以喺 social media 咧同我一齊繼續咁樣溝通嘅，多謝大家。其實咧事前咧睇過阿 Chiling 嗰個小金狼咧非常之正㗎，咁所以我哋有陣時今日咧即係始終都係一個線上分享會啦，我絕對明白大家係到喉唔到肺嘅，都喉唔到肺嘅意思就係話我哋聽到少少內容，有啲內容亦都幫到手，但係咧都更加有所求嘅時候咧，我諗第二步就係攞咗小金狼先，咁其他嘅我。聽到阿 Chiling 就會有講話可以做一個團隊包場嘅活動啦，咁或者我幫啲現場觀眾啦，幫啲同業問一問，譬如我哋如果話想揾你做一啲個人諮詢啦，咁譬如你係可以處理到啲咩咧？有咩情況下可以揾你咧？係咪一對一係可以做到嘅咧？呢件事？其實咧頭先提到咧，可以一對一都有嘅，因為我自己就主力做一對一嘅服務嘅，係啦。咁其實因為有啲可能比較 personal，自己可能有啲個人私人嘅問題啦，咁想又或者其實每個人去面對佢哋嘅困難嘅因素都係唔同嘅，
不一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自己中意比較有啲私人個人時間咧，咁亦都歡迎1對1嚟揾我嘅，係啦。咁所有阿 Steve 嘅工作坊嘅朋友咧，都會係有8折咁樣嘅。咁啦，咁但係如果可能大家想提升成個團隊嘅一啲業績啊，又或者可能想透過一啲工作坊去更加明白到對方，係啦。咁因為其實咧，我會形容工作坊咧係一齊共同成長嘅一個地方嚟嘅。係啦，咁其實喺嗰個地方咧，大家會明白，可能隔離同事共事咗可能十年嘅朋友仔、同事仔，咁原來佢心入面都有一啲潛意識嘅信念限制喎，咁會唔會我啲客入面都有咧？咁所以其實你都係可以透過呢一啲嘅方法啦、經歷啦，係用到喺你嘅客戶身上添嘅。係啦，咁所以呢一樣嘢咧，我會形容其實越多人你所學習嘅力量啦，或者所學習嘅知識同經驗就會越大嘅。係啦，咁相對嚟講咧，係一個比較廣闊啲，咁一個咧就比較 minor 啲對1對1嘅一啲治療服務。咁所以其實兩樣嘢咧都可以幫我哋去 kick out 一啲可能潛意識嘅限制性信念啦，咁令到我哋咧更加即係活得自在啦，發揮到真正嘅潛能啦，甚至可能達成一啲自己心入面更加大嘅一啲夢想咁樣嘅。好啊，咁啊，所以版面上邊就有兩個 QR code 啦，咁一個係阿 Chiling 嘅，一個就我嘅，咁所以就於喺傑出推銷員獎未頂喺招募啊、銷售啊比較實務啲嘅方面咧，係可以揾我。咁你如果你話我都各樣嘅方向都苦無突破，亦都想探索下點樣喺催眠方面咧幫助大家提升嘅話咧，咁就揾 Chiling 咧就絕對幫到手啦。